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我估到啊，正常係咁樣啊嘛，係唔可以同。喂呀，默契啊！有啲人會攞手指打交叉，所以我會攞呢隻嚟打交叉。我哋覺得你一定會咁樣做，所以我就避開咯。而家嘅咁樣計唔計啊？唔係，基於咧，我會知道呢啲人隻手係會咁樣嘅時候咧，我就咁樣。火箭升空。喂呀！真係咩啊？你咪 Generation X 咯，唔係咩？我知啊，所以你就啊嘛。揀到最難嘅背位。喂呀！喂！哎呀，點解唔係咁啊？呢個係飛緊啊！呢個唔係，你知唔知我咪想諗咩㗎？你想舉咩啊？我以為你會以為我做嗰個啊嘛。唔係，都係啲手指都係咁樣向咗出去，所以其實我覺得係一樣咯，係咪啊？一樣啊！你講一樣啦，耶 Yes。唔係啊！冇默契咪好啊！冇默契0分啊！有默契就大鑊啦！有默契嘅話，耶！終於都有個默契喺度。